好，我今日叫咗一份雞蛋腸啊，雞蛋就加瘦肉嘅。嗱，又係嗰句啦，廣州人飲湯咧就好在行嘅，飲到我哋啲把口咧好撩噶啦。大概等咗飲一碗湯嘅時間咧10零分鐘，哇，好熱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朝頭早7點40分，我所在位置就係台山嘅台城啦。今日咧天氣突然間降咗，而家溫度應該係17度左右啦。咁大家睇見我着成咁咧，就知道我帶少咗衫嚟啦。係啊，我帶少咗衫嚟，我又未食早餐喎。正所謂真係飢寒交迫啊！我先去揾啲嘢食先，好唔好？先去揾啲嘢食先。喂，唔該，阿姨。好，唔該，好。哇！終於有嘢食啦！好，我今日叫咗一份雞蛋腸啊，雞蛋就加瘦肉嘅。咁啱先我問阿姨幾錢，阿姨話瘦肉就4蚊啊，加蛋又係5蚊啊，我都唔係好記得。總之我就話嗱，我俾5蚊你，俾份腸粉我食下咁啦。咁啊試過再講啦。通常咧凍嘅時候啊，肚餓嘅時候啊，着得衫少嘅時候咧，食嗰啲嘢都特別好味嘅。再加上咧食呢種當地人環境，成日食嗰啲早餐咧夠晒接地氣更加好味嘅。不過咧唔知點解佢哋好中意放生菜，我都唔再囉嗦講啦嚇。腸粉咧係真係冇我哋廣州食到嗰啲咁薄㗎。廣州嗰啲咧有啲薄得過分嗰頭啊。台山啊、江門啊呢邊，上次食過江門嘅腸粉都係呢種咧，就係呢種咁厚嘅，好似澄面比較多嘅腸粉咯。今朝咧我係喺開平揸車過嚟㗎，大概係20分鐘到啦。呢度係台城，最初我係諗住去海邊嗰邊嘅，一睇話個幾鐘頭，都係唔好滯嘅。咁好彩啦，因為路上咧落咗好大雨嘅。啱先咧，我聽見隔離嗰個姐姐喺度講啊，嗰個小妹妹喺度講落衰啊，係啊，呢個應該係我第一個，除咗我自己嘅名之外咧，我第一個識得講嘅台山話咯。今日咧，我哋嚟台城啊，就係要行呢個台西路嘅步行街啦。咁佢嘅步行街咧，算唔算太重嘅啫。咁上邊會有禮拜堂啦，禮拜堂尋家大院啦，我的位置啦，南中銀行啦，我哋會一路去到台山一中嘅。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台西路啦。因為而家大佬8點鐘冇開鋪係好正常㗎嚇。我哋會一路喺西邊一路往東行嘅。好多人都話咧，如果算中國嚟講，邊個地方有好多騎樓嘅喎？咁等我記唔記得啊？廣州啦嚇，廣州係其中一個。台山亦是如此啊。譬如正前方見到呢啲啦，仲有湛江亦都係會有好多嘅。好多人咧我唔知邊個有啲人仲會將佢哋排名喎，話廣州嗰啲騎樓咧排到第3嘅咋，係啊，排第3嘅咋，定唔知第4咧？咁呢個咧唔知算唔算排第1咧？我哋都睇過再講。好，我哋嚟到步行街第一個景點，就係後邊呢個基督教堂啦。佢係建於1922年嘅，係街係步行街第一個我哋值得睇嘅建築物。呢度有塊石碑啊，上邊寫住主降，應該降吧嚇，1922年，即係1922年啦。
咁呢個禮拜堂呢，係位於台城嘅台西路啦，2層嘅哥德式建築物嚟嘅，面積有1000平方米嘅。咁呢個基督教堂呢，係始建於光緒年間嘅，有一位叫趙良宇趙先生翻到嚟佢嘅老家台山傳道啦，咁然之後就喺度起咗一個堂。咁當然啦，唔係3-2年就係起得到嘅，去到1905年先初具規模。咁佢以藥為媒喎，咁救啲窮苦百姓啦，然之後就以此傳福音嘅。咁至於喺禮拜堂前少少咧，就係台城第3小學啦。咁喺步行街上邊咧，雖然商業化味道都好濃重啊，但係確實也有不少好似面前呢種咁古舊嘅建築。雖然睇上去外牆肯定係重新翻新過㗎啦，但係俾到我感覺咧，至少好過中山嗰啲先啦嚇。同廣州嘅對比咧，商業化濃咗少少，但係樓房更古舊。因為我覺得上下九嗰啲咧，基本上都已經換過幾浸㗎啦，冇咁舊嘅建築物㗎。至於面前呢度咧，叫牛屎巷啊，下邊咧係會有一啲商業化味道比較重嘅，譬如話佢哋門牌咧都係換咗新嘅，但係至於騎樓咧，真係一片一片連一片。咁同埋上邊好多樓房啊，大家都睇見啦，係嗰種好有民國風嘅樓房建築風格嚟嘅。嗱，譬如呢度亦是如此啦，上邊寫住華龍，同埋前邊寫住萬昌堂啊。咁除咗剛才睇過嘅基督教堂啊，呢度亦都會有天主教嘅教堂天主堂啊。睇見咧外牆應該係近10年8年翻新過嘅。咁教堂裏邊唔算太大啦。咁當然呢個時間應該冇人入去進行宗教活動㗎啦。咁而且咧睇見啦，3月14日開始就暫停開放嘅。咁喺台城呢度嗰啲騎樓咧，哇，實在真係多。大家睇下，我隨便一掃咧，都係騎樓嚟嘅。嗱，譬如話呢邊呢啲啦，雖然咧佢重新有啲新嘅門牌做過啦，但係咧都係好有味道。確實比廣州嗰啲咧真係多得多。你話咧，如果嗰啲招牌唔重新整個幾好咧，失色咗好多啊！我覺得真係。譬如話前邊呢度寫住有 Vivo， 即係幾格格不入嘅，有點兒。咁接落嚟咧，我會去台山一中嗰個方向過去嘅。咁又睇下路上會有咩新奇古怪嘅嘢，係往東行嘅。嗱，行咗無耐啊，發現台山中旅社、台山中國旅行社。咁至於隔離咧，仲有一個華人出國公司添。哦，依家仲有人辦出國嘅咩？應該都有嘅，應該都有嘅。嗱，喺路上咧，發現呢個紅娘分界啊，睇下有咩古靈精怪嘢。譬如話呢一個啦廣州人喎，7、8年，1.67米，哇，都大過我。廣州市苦工作勁喎，廣州3套房，父母及者在美國，哇，搞到我想嫁添。不過可惜我係男人。嗱，譬如話呢個勁啊，美國籍原台山人，在美國25年。離異有一女，跟前妻，1982年39歲，話仲細過我2年喎，1.7米，即係同我差唔多啦。從事電腦工程，年收入8萬美金。嗱，呢個又得意喎，台山人1987年啲又細我幾年，身高1.75米，離異有個仔讀3年級，其弟已婚定居香港。其弟已婚定居香港。嗱，呢兩個都好搞笑啊！廣州人，87年，身高1.72米。理工大學本科生，平安保險經理，父母是國家幹部退休，大沙頭有電梯房，大沙頭有電梯房好勁嘅喎。再嚟最後一個廣州市人，1991年，話好後生啫喎，睇上去應該未婚啊，石井淨水廠嘅喎，呢個勁啊！通常咧喺廣州咧，如果你做唔到公務員嘅話咧，水廠、電廠、煙廠最好噶啦。金沙洲有2套房啊！咁睇嚟咧，呢邊嘅女子咧，除咗嫁去美國以外咧，廣州都係好受歡迎嘅一個選擇嚟嘅喎。
OK，咁我哋嚟到台山第一中學啦。哇！喺呢度睇見咧，佢真係唔似呢一所中學喎，似咗大學更多啊！咁話說台山第一中學咧，又叫做台中啦嚇。佢係1909年咧由華僑捐款創立而成嘅。咁喺1500年嘅時候咧，咁啊新曆即係台山嘅前稱啦，就建院咯喎。咁啊呢度就係學宮嚟嘅。咁啊一路到清朝嘅時候啦，佢都係附近一個最大嘅學府咯。咁去到1958年嘅時候咧，文化大革命嘛，呢度仲係工農大學添啊，工農學府啊。咁啊到文化大革命結束之後，佢哋先至重新變翻一個中學咯。嗱，咁啱啱就同大家行完台城區啦，咁啊嚟台山五邑地區咧，仲有一件好緊要嘅事未做，就係食黃鱔煲仔飯啊！接落嚟呢部分我就會翻去開平啊，同大家食黃鱔煲仔飯嘅。啊，唔係喎，我依家咪就喺開平咯，快啲行啦！Hello， 我嚟咗食黃鱔煲仔飯嘅地方係呢度附近最出名嘅一個餐廳啊！嚟讀下餐牌先嚟。嗱，呢度叫做關氏地道柴火煲仔飯，好嘢嚟㗎。我點咗一份黃鱔煲仔飯，價格唔貴喎，19蚊嘅啫。與此同時咧，我仲要咗一兜湯，呢個叫枸杞頭黑豆湯。咁啊，呢碗係9蚊雞嘅湯。嗱，我點咗兩樣嘢食啦，一個飯一個湯，咁加埋咧係28蚊嘅。咁湯咧就好快就上咗嚟啦，睇下裏邊啲料先啦。哇，都幾足料喎，筆記都筆唔出。有見到有龍骨啦嚇，有啲枸杞頭。哦，原來呢種就係枸杞頭。今朝咧我喺台城市區行嗰陣啊，亦都見到好多嗰啲農民啊攞呢種枸杞頭出嚟賣。啱先咧，老闆娘話清熱嘅喎，清熱就啱晒我啦。飲啖湯再講。嗱，呢個餐廳咧裏邊啊好有特色嘅，好有嗰種農家菜餐廳嘅味道啊！而且原先咧我係諗住去呢幅畫呢條騎樓街裏邊行㗎，咁但係咧佢哋而家喺度整緊，就喺呢度揸車過去大概10零分鐘到啦。咁啊冇辦法啦，一來係因為而家落緊雨，第二個咧佢整緊啊，大概估計可能年尾咧應該會整好嘅。因為話說咧五邑啊台山地區嘅人咧搞旅遊業咧係好有一套嘅，佢哋會將所有嘅村落全部翻新過啦，整翻嗰種古舊嘅味道出嚟。琴日我揸車經過，會見到佢哋喺度整緊嗰啲好舊嘅騎樓街啊，旁邊又會有一啲疍家船啊咁樣擺住喺度嘅。希望下次整好再過嚟。原來都有唔少名人嚟過呢度食嘢嘅喎，譬如前邊呢一位啦，呢一位應該係大編劇嚟嘅犀牛俱樂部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嗱，又或者呢位肥得咁可愛嘅先生啦，又或者呢位香港小姐。而且附近咧係有好多旅遊景點，好多碉樓嘅景點㗎，譬如話碉園啦、蠟園啦、自力村都喺附近嘅啫。咁當然啦，你係要揸車㗎嚇，你冇辦法坐公交車或者起碼咧都4-5公里咁。但係如果揸車嘅話，10分8分鐘就會到㗎啦嘛。哇！我忍唔住啦，我想試嚿骨先。嗱，又係嗰句啦，廣州人飲湯咧就好在行嘅。飲到我哋嗰把口咧好撩㗎啦！究竟合唔合得住阿媽煲嗰啲湯咧？試下先。我哋睇見裏邊龍骨咪得一嚿嘅啫，亦都好正常嘅。哇，好濃嘅藥材味啊！我梗係飲唔出係咪枸杞頭㗎啦？幾好幾好。咁同埋咧喺呢度咧，我想補充一下，有睇之前影片嘅觀眾咧，嗰個3.3，我咪有一集去食下午茶嘅，去開平裏邊咧食下午茶嘅。咁嗰個牛雜
我當時咪話啊，唔知佢會唔會有放味精咧咁，因為當時你係唔知噶嘛。不過我而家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冇嘅，冇放味精嘅。佢燜得唔係好腍，但係啲味道調校得非常之好，尤其嗰個蘿蔔就腍咗啲啲咁多。除此之外，真係 very good。咁啊，同樣呢個都係真材實料啊。個湯幾好，真係幾好，好似阿媽煲嗰啲家常湯，裏邊仲有黑豆添。咁咧飲完湯嘅時候，哇！呢個煲仔飯就送咗上嚟啦。大概等咗飲一碗湯嘅時間咧，10零分鐘，哇！好熱啊！首先咧，我之前都講過啦，佢個黃鱔咧，台山呢邊用嘅黃鱔啊，都係呢種幼嘅黃鱔嚟㗎，係唔會用粗嘅。呢度梗係㗎啦，係咪？因為呢度係五一地區台山喎。飯嘅份量咧，睇上唔係好大。當然啦，要睇料嘅，唔似廣州嗰啲咧咁大碗啊，好似個面盤咁。佢呢度係細碗細兜啲嘅，係啊。咁我哋睇下個飯底先，都幾好喎。咁佢哋咧上菜嘅時候啊，唔會話跟支豉油俾你謝咁淋落去嘅。咁可能佢老細有自己嘅堅持啦嚇。咁飯係比較熱嘅，我哋攤凍下先至食。咁佢呢啲咧應該叫拆骨黃鱔啊，即係裏邊係冇骨嘅。咁通常咧老人家教唔好食咁多黃鱔。點解咧？因為喺廣州市嗰啲咧好多都係加咗一啲避孕藥落去，令到個黃鱔更粗更大嘅。咁睇上好厚肉喎。呢度呢啲咧就唔會啦，咁幼。其實咧我覺得啊你寧願賣貴啲都好過加咁多古靈精怪嘢落去，咁咪搞到人哋唔食咯。但係呢度冇，大家睇下幾有條黃鱔。話說琴日咧仲要飲汽水降溫㗎但係今朝起身喺酒店嘅時候咧，哇！突然間凍咗好多。咁喺呢個時候咧，整煲黃鱔煲仔飯就最正。喺呢度聞到咧，佢應該落咗少少陳皮來調味，但係咧我唔覺得算係奇怪嘅，人哋做得咁好，梗係有原因嘅。薑唔算落得太多，暫時我淨係見到一條咁大把啫。試下黃鱔先。佢個黃鱔咧，我唔知係咪因為落咗薑嘅原因咧，還是係真係比較飼養得比較少啦嚇，係有腥味嘅。我好耐未食過黃鱔係有腥味嘅。反而呢種腥味咧 OK 喎。哇！真係迫不及待要試啖飯啦。睇上嗰啲飯粒，OK 喎，係嗰種絲苗米嚟嘅，好幼好幼，唔係嗰種肥仔米啦。之前睇過我食好多集黃鱔煲仔飯嘅觀眾應該知道有啲啲咁多黏口嘅爽口為主嘅，千祈唔好咬落去咧。你唔使咬咧，佢已經喺個口爛晒。就係嗰種我認為好食嘅煲仔飯裏邊嘅米粒啦。睇下呢度會唔會？哇！你話呢個煲仔飯食咗啖米啊，佢完全搶晒嗰啲黃鱔嘅風頭啊！黃鱔唔係話唔好食，但係咧嗰啲米粒粒粒鮮明，好似食緊炒飯咁嘅喎。再加埋一條黃鱔上去喺個飯面，一條睇下都唔夠啊，咁幼。加多一條，哇！咁就美味啦。哇！同廣州食嗰啲煲仔飯咧，完全唔同一個感受喎，腥嘅喎係。廣州嗰啲黃鱔煲仔飯咧唔腥嘅，咁樣拔起一羹，咁就熱辣辣。我食飽飽啦，非常美味嘅一個煲仔飯啊！幾乎冇乜缺點啦，係我細個食到嗰種黃鱔嘅味道嚟㗎。至於飯粒亦都好精彩，好似炒過嘅飯咁喎，油多咗啲啲咁多啦，係啦，冇乜太大嘅問題嘅。而且呢度好近旅遊區㗎。剛才亦都講過，立園啊、智力村啊，亦都喺附近嘅。我好期待下次再嚟多一次。因為今日時間緊迫，我一連拍咗應該係4集啊。有啲緊迫，所以就冇過去嗰邊，而且天仲落緊雨添。希望下次可以帶老婆過嚟睇下啦。五一台山開平江門呢邊咧係真係人傑地靈嘅，好多好靚嘅景色啦，好多美食啦，好多可以遊玩嘅地方啦，而且仲有好多鄉情添，係咪？好啦，咁我哋就到此為止，我哋就下集見啦，拜拜。